我覺得似好似堆填區咁啊，完全冇任何廠商想置入我屋企啊！呢個就係洗碗機嘅魅力。裝修我一樣嘢係好後悔同埋不能夠改變嘅。Hello 大家，歡迎嚟到我哋嘅新屋。其實搬屋之後最多朋友催我要拍嘅片就係 house tour。搬咗入嚟成6個月先拍嘅原因就係我希望可以入住之後有翻多啲時間喺呢度真係生活，經歷多啲嘢。咁住咗半年之後，我覺得我嘅經驗值儲滿啊，所以就想喺呢條片同大家分享我哋嘅屋企之餘咧，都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哋呢半年入住後嘅一啲心得。呢一間屋咧係我哋喺韓國第一間買嘅單位，我哋2024年夏天嘅時候已經買咗噶啦。咁完成咗交易之後咧，掟咗一輪，去到發現埋自己有咗 BB 咧，其實我哋先至喺2025年嘅 Q1正式開始去重新裝修呢間屋。其實我哋呢個屋苑咧唔係一個新嘅屋苑嚟嘅，喺松島呢個每一年都有新 apartment 起好嘅地方咧，算係樓齡比較高嘅屋苑。咁但係因為佢嗰個位置好中心，學校、超級市場、coffee shop、小朋友去嘅興趣班，去到醫療機構等咧，其實所有嘢5分鐘至10分鐘就可以去到。所以就由我哋本身喺松島住得比較邊嘅一個 apartment 咧，買咗去呢一個喺松島比較中心啲嘅 apartment。我哋呢個單位坪數係54平，1900尺左右。喺完成咗一個極大工程嘅裝修之後咧，而家屋企咧係有4間瞓覺房、3個洗手間、1個儲物室同埋1個洗衣房。呢度就係我哋嘅門口。其實到門咧，我哋係冇換嘅，我哋只不過係將門入邊嘅顏色油咗白色。我哋出邊走廊係勁陰暗嘅，但係只要一開到門，由門口行入嚟屋企，就會係非常之光猛嘅一個空間。咁我自己買嘅時候，其實我都好中意個玄關，因為比起我哋以前韓國住嘅任何一間屋，玄關嗰個尺寸同埋佢嘅儲物空間呢一度係最大嘅。韓國 apartment 嘅玄關其實好 standard， 就係兩邊一定係有大量嘅儲物櫃，可以放好多鞋啦。我有時一啲 product 啊試用嘅產品都會放喺呢一度。呢一邊因為個身高比較適合小朋友，咁所以就特別係預咗放懵懵同埋將來 Ella 嘅鞋。我哋都有買到一啲鞋嘅收納架俾阿懵懵嘅，佢平時就會自己揀鞋。另一個好處咧就係佢唔會不停咁樣買新鞋。阿懵懵都知道㗎，如果佢個鞋櫃枯咗咧，佢係唔可以買新鞋，一定係要等自己再努力長大之後，我隻腳真係有啲鞋再着唔落啦，我哋先至去替換一啲新鞋。咁然後呢邊咧都做咗一個櫃桶仔，咁放我哋平時出去大敏度散步啦，咁佢便嘅袋、狗繩、消毒噴霧。玄關嘅邊邊咧有做到一個儲物嘅平面空間，主要放啲可能水種植物啊、diffuser、蠟燭、車匙咧就係放喺呢邊嘅。其中一個我哋開裝修會嘅時候，超級早就博取一定要做嘅啦，就係呢一個喺玄關出門口之前近大門嘅一個坐低換鞋嘅空間。所以成個動線咧就會係我哋喺嗰邊揀咗自己需要着嘅鞋，攞嚟呢度坐低着好，然後開門行出去。下邊咧本身我哋係做實嘅，咁但係後尾決定都係做懸空啦。就係因為有時候你出去拆個包裹，或者你屋企有客人嚟，佢未必想將啲鞋又開個櫃跟住放入去，佢哋就可以將啲鞋整齊地放喺鞋櫃下邊呢個空間。有時我哋啲快遞如果唔係即時拆個口唔係太大咧，我哋都會塞咗喺下邊先，咁就唔使阻住個主要行路活動嘅空間，咁小朋友冇咁容易棘親。隔離咧呢邊其實係一個超級無敵大嘅儲物間，所有我哋唔想放出嚟嘅雜物、喼、背囊、懵懵嘅舊玩具、stroller， 全部咧都係塞喺呢一度。我而家咁樣影，我覺得自己好似係堆填區咁啊！好彩喺度門一閂，你就咩都見唔到，遮晒。呢度嘅儲物量其實好驚人，我真係超級建議，尤其是係有小朋友嘅家庭，儲物空間可以做得足啲，因為每一個人類都係比你想象中多雜物嘅。再加埋而家我哋有2個小朋友咧，其實有時懵懵就算唔玩嘅玩具，見到個狀態唔錯，其實都會收埋。等 Ella 大啲，我哋就可以放出嚟俾佢玩，或者隔一排2-3個月，你放翻一啲懵懵舊嘅玩具出嚟，佢又如獲至寶，當係新嘅一樣。有呢一個暫存嘅空間係非常之緊要噶。嗱，我亦都係一個唔覺得你有咁多儲物空間你就一定要即刻填滿晒佢嘅人嚟嘅。我覺得係要留翻一啲空間，你唔知你遲下會買咩或者有啲咩需要噶嘛。所以呢2個櫃其實都係仲有好多可以放嘅空間。By the way， 其實由玄關開始已經有一個我自己私心好中意嘅小設計。我諗10個嚟屋企嘅人10個都睇唔到，就係得我自己睇到，每次睇都覺得好靚啊！就係玄關上面嘅呢2個燈啦，但其實冇其他人會 care。不過我覺得自己買物業其中一個樂趣就喺度咯，我可以放好多淨係得我同我老公中意嘅細節，
先，然後我哋自己欣賞，唔使你房東，唔使其他人。然後換鞋空間挨住嗰度整咗一塊長嘅鏡，後邊亦都係有燈嘅。平時出街前最尾嘅外貌 check 或者要影一張 OOTD， 呢度嘅光線都係 friendly， 影出嚟都靚嘅。由門口向右轉咧，其實就係通往懵懵間房客廁同埋姨姨間房嘅走廊。其實我哋全間屋都係行一個超級極簡嘅路線，包括走廊牆同埋地板，所有嘅地腳線咧都係做貼晒。咁然後走廊最特別嘅話咧，就應該係呢度，我哋裝咗1、2、3個感應燈，只要有人行過咧，佢就會自動着，跟住着好似15定30秒，佢就會自己熄翻。咁裝呢個感應燈嘅 idea 其實室內設計公司俾我哋嘅，考慮到咧就係懵懵間房其實喺走廊嘅右手邊，而我同巴西間房咧係喺呢間屋嘅左手邊，所以如果懵懵夜晚起身話要揾爹哋媽咪咧，佢就需要行一條比較黑少少嘅走廊，咁小朋友驚佢撞親啊呢樣嗰樣，所以咧就決定咗喺走廊加3盞呢一種，只要小朋友行過就會着燈嘅感應燈。咁我哋測試過，動物行過佢係唔識着燈。喺行入唔同嘅房間之前，我哋講咗個廚房先好唔好？我自己係中意煮嘢食嘅，我覺得好療愈啦，係一個興趣嚟嘅。我哋屋企有小朋友咁，所以都盡量希望係自己買食材自己煮。咁所以廚房咧算係同洗衣間同一樣 level 咁忙嘅區域。呢度真係每一磚每一個細嘅部件都係要自己揀。Island 料理台嘅材質去到櫃桶用邊一個牌子，面係用咩顏色都係要自己揀。我哋所有嘅廚房家電都係做內嵌式，內嵌嘅好處一當然係靚啲啦，所有嘢都係凹陷好完美咁樣可以砌到落去，咁同時都可以用到個空間盡啲慳位啲。咁但係內嵌嘅唔好處，其實我都 kind of 喺搬嚟呢6個月體驗過嘅，就係當你其中一個本身預咗係電器 A 內嵌嘅尺寸壞咗之後，你揾唔揾到一個 exactly 同電器 A 同一尺寸嘅電器放翻去呢一個專為電器 A 量身訂造嘅空間呢？如果有睇之前聖誕嗰條 floor，可能都會知道我哋屋企換過雪櫃咧，我哋就正正遇到呢個問題。如果我之後嘅人生可能會再買樓啊，或者需要裝修嘅話咧，呢一個絕對係我會記住嘅一個教訓咯。我係咪所有嘢都要做內嵌，做到凹咧？呢一個櫃咧係算係我裝修去到後期，即係接近所有嘢都要駁除。我突然間同佢講話，我想加一個咁嘅嘢，會唔會可以做到？咁就係一個可以打開，亦都可以喺上面做到少少工作，唔係淨係擺嘢。如果靚嘅話咧，呢度係可以放啲酒杯仔啊、調酒嘅用具，整啲飲品可以擺啲靚靚杯。本身係想放 Ella 嗰啲小朋友相關嘅電器，奶粉機啊、洗奶樽機啊等等放喺呢一度。但係後尾我哋有其他安排咧，呢個位我哋就放咗氣炸鍋、煮蛋器同埋麵包焗爐呢一啲小電器。朝頭早會打開呢個櫃，咁就烘麵包啦、煮水煮蛋啦。如果用完唔需要咧，就可以將呢個冚翻埋。裝修係連同所有電器都重新買啦。其中一個我買嘅時候係皺眉皺得最犀利，覺得我哋會唔會用㗎？買嚟係咪淨係擺㗎咋？因為呢嚿嘢都唔平㗎，就係咖啡機啦。但係買完之後滿足度最高，令到我哋生活多咗一啲期待，亦都係呢一部咖啡機。我哋以前基本上每日都會嗌一次咖啡，或者帶小朋友狗仔散步嘅時候經過連鎖咖啡店咧，都會順手買一杯咖啡。咁再加埋平時出街啊，同朋友飲咖啡，喺韓國你真係好難唔養成一個經常飲咖啡嘅習慣。但係我哋搬咗新屋，跟住買咗呢部咖啡機之後咧，巴西係完全搣甩咗要去出邊買咖啡或者想去出邊飲咖啡呢個習慣。嗱，唔係廣告，唔係合作嚇，今日成條片都唔係廣告嚟㗎，完全冇任何廠商想置入我屋企，咁所有嘢都係我哋即係自己揀自己買。我訂呢一部嘅時候咧，我仲係有緊 BB 嘅，佢呢一部一次可以放3種咖啡豆嘅功能咧，就完全吸咗我孕婦嘅眼球，因為我點樣都會飲 decaf。同埋佢有另一個好聰明嘅位咧，就係你放一隻咖啡杯，因為啲咖啡杯其實係高矮肥瘦完全唔同㗎嘛，咁佢係可以自動感應嗰隻杯嘅高度，咁然後將嗰個咖啡嘅排出口降到去啱啱好嘅高度，係咪好聰明啊？呢啲電器真係你研究得越深咧，你就會陷得越深。同埋另一個我好 buy 嘅嘢咧，就係佢出咖啡咧係有2個窿嘅，咁所以如果你同時放2隻咖啡杯，跟住撳翻佢沖2杯嗰個掣咧，佢係可以一次過沖2杯咖啡，係真係for中意飲咖啡嘅 couple。喺我拍緊片嘅同時，其實屋企嘅洗碗機咧係不停默默耕耘中。咁呢一部其實都係 Miele 嘅洗碗機。我哋裝修嘅時候就揀咗將佢全內嵌啦，即係做翻一個同櫥櫃同一樣顏色嘅門。我哋其實一開始睇 Miele 就係因為 Miele 做洗碗機係好出名，
可以用到好多年啦，佢功能好好啦。咁的而且確喺咁多個我哋買嘅內嵌電器入邊咧，呢個都係屬於滿足度好高嘅一個電器。16人嘅洗碗機，呢個都係我哋喺韓國第一次去裝呢啲大型內嵌式嘅洗碗機。裝咗之後就覺得呢個就係洗碗機嘅魅力啊！當然一開始有一個學習曲線嘅，即係你要學點樣將啲碗碟唔同嘅容器放入洗碗機嘅次序嘅方法嘅空間。呢個大概1個星期你就會完全知點樣用㗎啦。你然後就會感受到佢嘅美好。所有嘢 rinse 一下放入去，撳個掣，第二朝起身攞翻出嚟就 OK 啦。同埋有洗碗機 kind of 都係令到你啲碗碟有多一個暫時容身嘅場所。有時忙起上嚟都係直接喺洗碗機抽啲碗出嚟。咁呢個型號佢嘅一啲 highlight 咧就係一非常之靜音，係好似43定46分貝。第二佢容量好大啦，放我哋屋企而家恆常地有6個人咧，其實都綽綽有餘。我哋一日平均大概開機洗2次左右。第三咧，更換佢嘅洗潔精係好方便，係一餅餅咁嘅嘢㗎，係電器白痴如我都識做嘅。同埋佢洗完之後咧係會自動開門咁增加嗰個烘乾嘅速度。今次屋企嘅廚房咧，你見到係冇任何吊喺天花上面嘅抽油煙機，而韓國廚房同香港廚房好唔同咧，就係大部分都係 open kitchen。而我又係一個香港人，我超級怕油煙味，咁所以我就有將呢個 concern 同室內設計公司講。去到後尾喺佢哋推薦之下咧，入手咗呢一個後置抽油煙嘅電磁爐。抽油煙個位就內嵌咗喺電磁爐個表面，煮嘢食嘅時候啲油煙就會向內咁樣抽。用咗大概半年，佢抽油煙係咪超級勁咧？係咪真係一啲味都冇咧？冇可能嘅。煮一啲極煎炸嘢其實都係會有味嘅，咁但係如果普通煎個蛋啊，普通煮嘢食咧，咁我覺得呢一個抽油煙其實都夠嘅。我係直情買咗一部輔助嘅外置抽油煙機，咁樣雙劍合璧嘅情況之下咧，油煙情況就真係減少咗好多。煮食爐隔離咧就係我哋喺舊屋帶過嚟嘅廚餘處理器，都仲係好好用㗎。我 office 都有一部，唯一加咗咧就係下邊呢一塊拉板，有呢塊拉板咧就容易啲將佢移動到我哋附近嘅，打開就可以將啲廚餘放入去，用完之後將佢推翻去本身嘅位置。咁但係廚房嘅裝修我一樣嘢係好後悔同埋不能夠改變嘅咧，Island 嘅闊度太長啦。當時我就咁睇嗰個闊度嘅數字，覺得都 OK 啊。但係當佢裝完之後，我就覺得死啦，真係有少少太大啊。當你 kitchen island 台面咁大嘅時候，你有時喺一邊你係攞唔到另一邊啲嘢啊。咁所以如果可以揀多次嘅話，我想個 island 可以窄多少少。其實呢間屋都仲有好幾個其他我後悔嘅位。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我拍多一集係專門講呢間屋我做咗啲咩裝修嘅嘢，係不能逆轉地後悔啦。咁 island 嘅另一邊就係大量嘅櫃桶啦、supplement 啊等等，都係會放喺 island 嘅櫃桶入邊。佢真係幫我哋收埋咗好多嘢嘅。韓國都係一個幾興月租家電嘅一個國家。咁我自己有一啲家電會選擇月租，飲水機係其中一個好適合月租嘅家電，因為佢嘅售後保養係好緊要嘅。佢每個月都會上嚟換 filter， 或者如果有啲咩出水唔順啊、制唔到冰咧，你俾個電話，基本上1-2日之內都有人上嚟幫你整。咁你諗下，如果你係買斷呢部機，你唔識整，咁佢就放咗喺度噶啦。廚房星盤咧亦都有一部，咁呢一部主要係貨整嘢食或者煮緊嘢食嗰個人想通啲熱水啊、飲啲水喺嗰邊就會方便啲。然後屋企都有3部空氣清新機，一部喺廳，2部各自喺 Ella 同埋妹妹嘅房。咁呢3部咧都係月租嘅。我哋廚房隔離呢一邊白爛晒嘅牆，後面收埋嘅就係我哋嘅洗衣間。呢個洗衣間都係全屋最忙嘅其中一個空間喎，入到嚟都要同佢哋講聲辛苦晒，辛苦晒。最辛苦嘅一定係我哋嘅洗衣乾衣機。咁今次我哋買嘅係 LG Wash Tower， 佢哋就好似孖寶兄弟咁樣黐埋一齊，控制板面咧都係 share 同一個。然後呢度都放咗 Ella 洗奶樽機啦，辛苦晒，每一日都係勞苦功高地工作幫阿 Ella 洗奶樽。咁亦都有個洗手盆。然後呢個洗衣房其實都有好多收納嘅喎，講緊係一啲極微細嘅收納。呢度係做咗一個超細格嘅儲物櫃。咁我就買咗啲相應 size 嘅儲物盒啦，入邊就係放咗一啲洗衣機嘅 capsule， 或者我哋平時會攞嚟洗衫嘅 capsule， 洗小朋友衫嘅 capsule， 洗 BB 衫嘅 capsule， 洗大人衫嘅 capsule。咁跟住呢一度咧都係大型嘅儲物空間，廚房紙巾、廁所紙巾、抹嘴嘅面巾、濕紙巾、出街用嘅細紙巾 Temple， 香港人嘅驕傲。咁然後呢個櫃咧其實都係做到插蘇嘅，咁所以可以插電吸塵機咧就可以放喺呢一度，同時可以插埋電。咁要用嘅時候拎出嚟，唔用嘅時候咧就冚埋個櫃。跟住就去到我哋屋企個廳啦。其實廳算係我今次裝修完之後覺得都真係好想花多啲時間喺度同小朋友一齊玩啊，或者小朋友聽友我哋當
當時買樓其中一個最中意嘅嘢就係兩面嘅落地玻璃，係真係令到成個視覺同埋成個廳嘅採光好好多。呢邊係飯廳，呢邊係客廳。而客廳咧，我哋係有做到呢個吊扇嘅，咁喺夏天比較熱嘅天氣咧，就可以做到個空氣嘅對流，咁亦都唔使經常開冷氣。另一樣我自己幾中意嘅咧，就係個天花板啊！我哋天花板今次係做一個圓弧形嘅設計，係我之前喺度碌 Pinterest 咁我見到唔同嘅天花設計，但係做呢一款天花板，我而家諗下咧，可能佢喺清潔上面會比較難啲啦，因為你見到上面係有啲凹槽嘅位啊，咁長年累月之下係一定會有塵，咁所以要定期提自己去清潔呢啲位，或者去揾公司嚟清潔。咁第二咧就係阿毛有時候係會抌啲玩具上去啊，我哋就要再搬一眼梯出嚟，再拎翻啲玩具落嚟。電視牆呢邊咧就做咗一個將所有線路可以收喺後邊嘅小設計，咁令到成個電視牆嘅牆面可以乾淨啲，包括4個電掣啦，咁所以電視 router 同埋 PS5 都係所有嘅線同埋插蘇咧都可以喺後邊解決。因為我哋嘅天花係圓弧形啊嘛，咁呢一個圓弧形嘅展示架咧，其實都 kind of 係呼應咗天花嗰個圓弧形。佢兩條燈咧就係做喺架嘅兩邊，咁通常啲燈條咪會做喺層架嘅上下咁樣嘅，咁我覺得做喺兩邊都幾靚幾得意。平時就可以放下啲裝飾品啊 diffuser， 雖然唔係太實用，但係我覺得幾靚嘅。另一個硬裝就係呢一個電視櫃，而家就基本上裝晒 Ella 嘅玩具，因為 Ella 目前嘅活動空間都係喺廳嗰度，咁所以我哋就將佢啲書啊、玩具啊、黑白卡啊放喺呢個電視櫃嘅儲物空間。之前係完全係空嘅。其中一個我同巴西都超中意嘅就係呢一張 sofa。呢一張 sofa 其實之前咪嚟過一張錯嘅，咁呢一張咧就係當時我哋真係想要嘅 size 同埋型號啦。佢係一張可以將隻腳伸直，然後坐1、2、3、4連埋蚊度嘅一張大 sofa。佢後邊個 iPad 就唔係高嘅 iPad， 咁有好多朋友同我講驚唔驚坐得唔舒服啊？咁但係呢一款 sofa 其實係會跟呢一種超大嘅 cushion， 我哋都配咗2 set。小朋友就可以用細 cushion， 大朋友就可以用大 cushion， 我哋個背脊都係有 support 嘅。而呢一款 sofa 嗰個質地咧，其實都係防水防刮。有小朋友寵物嘅家庭，佢都係比較襟啲嘅，同埋有深色咧。不過咧係有一個缺點咧，就係當你有朋友嚟屋企作客嘅時候咧，佢哋會有少少唔知坐邊度。因為呢一張個 sofa 佢個 set up 就係俾你攤喺度睇電視睇電影嘅。咁有時朋友會唔好意思攤喺度噶嘛，嚟到你屋企。咁所以我哋有安排另一張。咁呢一張就係 IKEA 好紅嘅嗰張單人座椅。咁我哋就買咗黑色。呢一張係真係幾好坐。咁有時我哋抱住 Ella 坐喺呢個位，打開窗簾同埋 Ella 睇出邊嘅車啊。咁所以呢一張凳係客人中意坐，同埋我同 Ella 好中意坐嘅。咁隔離都有配到呢一張小嘅茶几仔啦，好容易可以移動到嘅。咁如果 sofa 嘅人有需要就移去 sofa， 如果坐呢一張凳嘅人有需要就移嚟呢一度。咁主要都係放一啲細物件咯，可能奶樽啊、水樽啊、咖啡啊、嘢食啊等等。呢張餐台亦都係揀咗超級耐，我哋先揀咗呢一張。佢有張實木嘅台啦，呢邊邊角角連埋台腳咧都係圓弧形。如果小朋友喺周圍跑啊，就會安全啲啦。咁廳嘅後邊咧，其實就係 Ella 而家主要嘅活動空間，只需要有張活動嘅氈，同埋大量嘅書，佢嘅玩具，佢嘅床仔咧，基本上佢就可以喺度玩好耐，玩完又瞓，瞓完又玩咁樣。跟住呢一個望落係咪有少少核突？講唔出有點奇怪咁樣。咁其實佢就係呢一間屋嘅 intercom 嚟嘅。個 intercom 咧，我哋溝通咗好多次之後係唔可以替換一個新嘅。咁我哋唯一可以做嘅就係將佢個外殼變成同牆面一樣嘅白色，令到遠處望落嗰個色通上面又和諧啲。咁但係你好近望，其實你都見到，咦，有個嘢拍咗上去喎，好似本身唔屬於呢個地方喎。咁呢個就係個原因啦。另一個呢一個廳，我覺得做得幾啱嘅決定咧，就係做咗自動嘅窗簾。如果唔係咁多窗，我哋真係拉餐懵。而家只需要用呢個遙控咧，你可以揀嘅 channel 1、2、3、4，即係講緊呢度1、2、3、4、5、6、7、8嘅窗簾。咁我通常都係全部開、全部閂㗎啦。想佢暗啲都可以完全閂埋。咁如果你想佢拉上咧，你都可以全部一齊拉嘅。如果我哋日間去睇電影嘅話咧，就會將所有嘅簾同埋窗簾完全落晒佢，咁就會暗少少。加埋呢部電視，佢嗰個咩絕對黑屏定係乜嘢？呢個要問巴西，我唔知咩嚟。即係總之喺光啲嘅環境睇戲都可以有好靚嘅畫質。咁上下，然之後個廳呢一度咧就係一道隱形門，記唔記得當時睇風水嘅時候，師傅話呢道門要長閂啊？咁就係你長期閂住個房門。咁我哋其實都唔係長閂嘅，因為畢竟啲人要出出入入噶嘛。但係做咧就做咗一道隱形門，因為呢道隱形門行入去咧就會通到2間房，一間係我同巴西嘅主人房啦，另一間咧就係 Ella 嘅房。Hello 大家，我係剪片中嘅呢 House Tour，呢條片真係太長啦，我就咁剪出嚟都成
30幾分鐘，所以會分上集、下集，下集就會再分享埋屋企嘅所有房間、洗手間、儲物間，同埋關於裝修嘅 Q&A。Part 2再見。